前段時間拍完條片之後呢，呢隻78嘅球關突然間斷咗，原本就唔係啲乜嘢大事嚟嘅，但係佢斷嘅嗰個位啊，比較激氣啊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Toys Core Channel 啊！由於今次斷裂嘅球關啊，涉及到一個打樁對位嘅問題，佢係有一個高低差嘅，所以對於新手嚟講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 case 嚟嘅。Bandai 啊，大部分嘅拼裝模型呢，都係由呢個 PS 同埋 KPS 組成，係冇呢個 ABS 關節咁襟玩嘅。無論你係玩耐咗啊，定係放耐咗啊，佢都係有機率會斷嘅。只不過呢，就睇下你斷嘅嗰個位究竟好唔好做修復咁解嘅啫。好似我今次呢個球關咁啊，佢好衰唔衰就斷咗喺啲比較尷尬嘅位上面。嗱，個樁呢就係完好嘅，但係個球關呢就齊輯輯咁斷咗喺個關節裏面。原本你隨便打個銅樁就乜事都搞掂噶啦，但個問題就係呢個球關嘅結構啊，佢同底下個樁啊唔係同一個水平面上嘅。假如你係完整嘅成個樁位斷裂，直接鑽孔打個銅樁落去，咁啊柯呢吉蒂啦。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啱啱斷咗喺個球關度，對於好多新手嚟講，打樁對位就會比較麻煩啦。我將佢篤出嚟之後，大家就會睇得更加清晰一啲。有好多 HG 嘅跨步嘅球關結構都係咁樣樣嘅。嗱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呢係上下位嘅，需要確保鑽孔打樁嘅時候，呢兩者呢嘅角度係完全一致嘅。我哋需要用到工具，首先就係 AA 膠啦，然後就係銅棒。凡係所有嘅斷樁呢，都係要打樁修復嘅。如果你平時只係修復一啲 HG 或者係 MG 嘅樁位，咁1mm 同埋2mm 嘅銅棒呢係最常用嘅。呢啲嘢五金店就可以買到噶啦。然後就係打孔用嘅手鑽啦，與銅棒直徑相配嘅鑽頭啦。最好備一啲爽身粉，稍後會講下佢嘅使用方法。要確保個位置精度與之前係一致嘅。呢度我會用到爽身粉嚟去做輔助嘅。由於佢嘅接觸面太細，我係會先用少少嘅膠水將個球關做一個復位先嘅。其實個膠水喺上面呢，係只能夠起到一個定位嘅作用，係冇任何實質性嘅功能嘅。為咗喺落嚟鑽孔打樁嘅時候，確保兩個零件唔會位移，我會喺銜接嘅周邊呢再加少少嘅膠水，好少就夠噶啦。喺膠水未乾之前，喺上面灑上一啲爽身粉。爽身粉啊，佢遇到個膠水之後呢，佢就會迅速硬化。佢只係對兩個銜接零件進行呢個加固，佢係唔具備呢個關節嘅受力作用嘅。咁樣做嘅好處呢，就係佢可以令到兩個接觸面咁細嘅零件啊，喺稍後嘅鑽孔同埋打樁嘅時候，就一定唔會移位。最好就先比劃一下，同埋做個定位。對呢一種球關嘅，佢係有一個高低差，打樁呢就要多留心一啲啦。好多時候轉到咁上下，我自己都要睇睇啊，因為好容易會轉錯啊。補充一個小貼士，喺轉呢啲咁脆弱嘅地方嘅時候，最好就係從細鑽頭慢慢擴展到大鑽頭咯。咁樣你就唔怕會轉爆個零件啦。影片呢個畫面呢，最後我係用咗1.1mm嘅鑽頭收尾嘅。我會習慣轉闊少少，
畢竟最後都係要喺裏面填膠水啊嘛，咁啊就會有翻少少調整嘅空間咯。凡係呢啲需要受力嘅結構嘅連接位啊，最好啊打深一啲，咁你就100%冇問題。塗上 AA 膠之後，等乾咁就係噶啦。而家裏面又有銅裝，外面四周又有呢個膠水做呢個輔助固定，你想令佢再斷都幾難啊！如果你想去靚仔少少，咁咪攞把筆刀將嗰啲爽身粉同吉膠水嘅位置批一批佢咯。嗱，試一試個效果點啦，點樣擰都冇問題嘅。其實呢一種嘅球關修復手法喺做改造嘅時候係好多時會用到嘅，特別係話我要將一個球形關節移植到另外一個嘅零件上面去嘅時候，就會用到呢一種嘅加固手法進行打樁嘅，可以令到個球形關節與需要駁接嘅地方呢，喺打樁嘅時候，對兩個連接嘅零件位呢會更加精準。其次就係球形關節，佢同一般嘅樁位唔係好一樣，因為你會不斷去扭動佢嘅，佢嘅受力點啊，佢會比一般嘅樁位要大好多嘅。最好喺嗰個駁接嘅外圍做翻少少加固，咁呢你就萬無一失啦。好啦，今期呢又差唔多啦。如果你最近都有遇到一啲關於球形關節斷樁嘅煩惱，咁啊睇下我呢條視頻可唔可以幫助得到你呢？更加有意思嘅內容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